大家好，我係泰利，歡迎大家收睇泰利台嘅節目。嗱，咁之前呢，就已經做咗都幾節嘅節目呢，去講呢一個電影梅艷芳。因為最近呢部電影，即係坦白講啦，喺呢個文化圈啊、娛樂界啊，都係一個話題啦，好重要嘅話題啦。因為甚至乎有啲人戲稱呢，即係除咗 Mirror 之外呢，就即係呢個娛樂圈近期最大嘅一個話題，就係討論呢個梅艷芳呢個電影。咁首先佢喺香港嘅票房非常之好先啦嚇，咁即係開畫差唔多300幾萬，即係直逼呢一個好似 Marvel 電影喺香港開畫咁樣。咁幾日過嚟啦，已經係收過1000萬啦咁樣，咁有機會成為香港今年嘅呢個港產片嘅票房冠軍，就即係打低呢一個咧之前咧諗住都坐定粒六嘅怒火。有機會啦嚇，咁相信如果以而家呢個走勢一路咁落去呢，即係大家繼續咁樣去再睇啊、翻睇啊咁樣，甚至乎嗰個討論繼續咁樣去即係延續落去呢，製造咁多話題呢，都為部戲呢帶嚟好多嘅宣傳㗎嚇。咁又可以咁講啦，即係呢部電影即係其實除咗係賣座之外呢，亦都有一定嘅爭議性。咁爭議嘅內容呢，多數係喺嗰個內容嘅選材上邊啦。咁一部2個零鐘嘅電影要講梅艷芳嘅一生，基本上係絕無可能嘅嚇。就算一個連續劇，我相信都唔係好可以真係好完整咁樣講到梅艷芳咧嗰個一生啊。咁只能夠用一個比較段落式啊，即係抽取式嘅方式去講啦咁樣。咁所以變咗咧有啲關於佢生平嘅一啲篇章咧，就都係用一啲片段式咁樣去呈現啦咁樣。咁但係亦都有一個原因咧，就係佢內容上邊嘅一啲篩選呢，就其實大家都即係似乎有部分人都有啲意見嘅。咁主要都係集中喺譬如話妹姐嘅一啲即係政治立場啊嗰啲咁樣嘅歷史事件上面啦。咁但係呢，其實呢，事實上就係而家電影裡面呢講到嘅1-2個篇章呢，其實同現實嗰個即係譬如話係當時嘅新聞啊，或者係一啲即係可以話係史實啦嚇，即係聽翻嚟啊或者睇翻嚟呢，係有比較大嘅出入。咁原因呢，基本上我就覺得可能係都關乎到一啲可能係法律上嘅責任啊，或者係某啲人仲在生啊，咁樣就唔方便講得咁明啊咁樣。咁所以變咗呢，就係有好大程度上邊嘅一啲改寫啊，或者係演繹形式咁樣呢，即係純粹係以影射咁樣去講咗佢咁樣嘅。咁喺呢一集節目嗰度呢，就會嘗試呢，經過我嘅一啲 research 啊，同埋一啲即係睇翻當時嘅資料呢，嘗試去還原翻呢電影梅艷芳裡面嗰個故事嘅一啲真實歷史。咁希望大家中意啦嚇。嗱，首先呢，第一樣嘢想同大家去分享呢，就係即係都係呢部戲其中一個焦點㗎啦嚇，就係講到呢一個呢重現呢一個妹姐呢被掌摑嘅事件。咁呢個事件呢，其實要講呢一樣嘢呢，就一定要同大家先去介紹一個前設呢，就係喺90年代初嘅時候啦嚇，呢個黑社會入侵香港影圈嘅一個事件啊咁樣。咁其實呢90年代初嘅時候呢，香港嘅娛樂圈呢，就可以話呢係俾一股好嚴重嘅黑勢力所籠罩。嗱，即係好老實講，香港嘅影視圈呢，從來呢都同呢啲咁樣嘅社團幫會人士呢，就係糾纏不清㗎啦嚇。即係水清則無魚，咁喺一個娛樂圈咁樣嘅環境呢，咁龍蛇混雜嘅人喺度揾食呢係好正常嘅。但係呢，當去到80年代，即係香港嗰個電影嘅影視去到好蓬勃嘅時候啦嚇，咁揾錢好容易，咁演變到呢90年代初嘅時候呢，因為就係呢一個影視太過容易揾錢呢，就令到好多社團幫會嘅人士呢都想分一杯羹，叉隻手埋嚟，而且呢，為着要去即係賺取佢哋嘅利益啊，例如去威逼一啲明星去拍戲啊，或者係去洗黑錢啊，去開拍一啲電影去幫自己達到呢一個洗黑錢嘅目的啊咁樣。咁於是乎呢，佢哋係喺呢個娛樂圈呢，就會有好多呢比較係即係過分嘅勾當咁樣。例如最經典呢有2個事件，咁就係呢，第一呢，就係呢個92年啦嚇。呢一個黃百鳴出品、高志森導演嘅呢個賀歲片《家有喜事》咧，喺後期製作嘅時候咧，就竟然咧
有幾個咧蒙面同埋持槍持刀嘅匪徒咧就衝入去呢一個沖印房嗰度咧，就要求咧搶走呢一個家有喜事嘅底片。咁可能佢就諗住偷啲底片咧出去翻印啊，做老翻啊咁樣。咁據說咧好彩咧佢就即係情急之下咧攞錯咗。咁於是乎咧呢個家有喜事嘅放映嗰個拷貝咧就力保不失。但係咧當時竟然可以有一啲匪徒咧衝入去呢個沖印間，呢個沖印公司嗰度咧，去諗住去搶底片咧，咁可想而知咧，即係嗰個電影嘅收益咧係真係去到係一個好大嘅生意，而令到呢啲咁樣嘅違法分子咧係會鋌而走險。咁另外一單咧好出名嘅事件咧就係呢一個劉嘉玲喺90年咧被擄走嘅事件。咁啊，劉嘉玲小姐啦即係當年咧喺90年嘅時候咧，就曾經咧被一啲即係不法分子咧用一個客貨車咧擄走咗，即係夾走咗，然後咧喺擄走嘅過程之中咧，就曾經咧幫佢影過一啲不雅照片。咁喺2000年左右啦咁啊曾經咧一本週刊咧亦都咧登過呢一啲嘅不雅照片咧喺個封面嗰度。雖然打咗格仔，但係仍然咧係觸怒咗咧呢一個影圈好多嘅人啦咁樣。咁啊甚至乎當時咧呢個娛樂圈中人啊演藝人協會咧就曾經咧開過叫做咧天地不容嘅一個記者會，就係咧聲討呢一本嘅呢一個娛樂週刊。咁甚至乎咧梅艷芳小姐咧亦都係當時其中一個發言人，因為梅艷芳小姐同埋劉嘉玲咧本身都係好嘅朋友啦，喺圈中大家都德高望重。咁一個咁樣嘅女星可以喺遭遇到不幸嘅時候咧，而嗰啲咁嘅不雅照片咧係竟然可以登喺一個相片嗰度，係完全冇保護呢一個藝人咧，咁啊令到咧妹姐當年係非常憤怒嘅。如果大家上 YouTube 咧，都仍然可以揾到當時呢個記者會，聽到妹姐義正詞嚴嘅發言。咁事實上咧梅艷芳咧本人咧亦都係呢一個咧黑社會入侵影圈嘅一個受害者。咁喺呢個電影《梅艷芳》裏面咧，亦都有一個叫做咧江湖大佬，就喺一個夜店嗰度就掌摑妹姐嘅事件啦咁但係咧喺電影裏面咧，即係嗰個交代咧，實在係唔清唔楚啊。咁電影裏面就係講到咧喺某晚嘅呢一個呢個妹姐咧係出席呢一個咧電影審死官嘅一個慶功宴啦咁喺一個卡拉 OK 夜店嗰度咧咁碰上一個咧都係喺當場咧尋歡作樂嘅一個江湖大佬。咁見到阿妹姐請佢飲酒啦，甚至乎咧就開始出言不遜啦，又話要請佢拍戲啊咁樣，即係態度好惡劣。妹姐都唔係省油的燈啦，於是咧就斷言拒絕，或者咧就叫佢如果係講要拍電影嘅，你就要揾我嘅製片啊，或者要揾嘉禾啊製片部啊何生去傾啊咁樣。呢個咁樣嘅邵仲衡呢個咁樣嘅飾演嘅呢一個江湖大佬咧，就覺得妹姐唔俾面，就當場咧就可能發酒瘋咧，就兜巴就打咗阿妹姐一巴。甚至乎咧現場咧就引起咗一啲嘅即係騷動啊咁樣。妹姐嘅男朋友阿 Ben 咧就都帶咗一班人嚟，大家咧就似乎即係有一啲即係一觸即發嘅場面啊咁樣。後嚟雖然呢一個江湖大佬離開咗現場，但係咧電影裡面講到咧就係話呢個江湖大佬咧就覺得咧妹姐落咗佢面，於是乎咧就要去教訓佢，於是導致到咧呢一個妹姐咧就要同呢一個阿 Ben 咧就遠走呢個泰國。電影裏面就係咁樣，但係咧事實上咧喺現實嘅呢一個真實嘅故事裏面咧好多情節咧雖然都係即係同呢一個電影好雷同啊，但係咧個事實同埋嗰個後果咧係血腥得多。我係真係要用血腥嚟形容，因為咧呢件事咧係甚至乎係一個導火線咧，係令到有人死亡嘅。咁同大家講下呢件梅艷芳被掌摑事件嘅一啲真實嘅情節啦話說咧喺1992年嘅5月4號咧梅艷芳咧就係晚上嘅時候咧就去到咧九龍塘一間咧叫做咧 Take One 卡拉 OK 咧就消遣。話說咧90年代嘅梅艷芳咧基本上都係夜夜笙歌啦咁樣。之前喺節目度都曾經講過，妹姐咧係好中意遲到嘅原因好簡單，因為咧妹姐咧晚晚都蒲天光嘅，晚晚都一大班朋友，晚晚都飲到啤啤呼嘅。日間咧就需要瞓覺，所以變咗咧如果任何嘅拍戲啊
活動啊、訪問啊，你定喺朝頭早咧，基本上妹姐都唔會到噶啦嚇，基本上佢都係下晝先出現噶啦咁樣，因為好簡單，未瞓醒啊嘛咁樣，亦都冇人敢嘈醒佢咁樣，所以變咗咧當年妹姐咧嚇，亦都有一個綽號咧叫3點不露啊，同阿葉子楣一樣。咁但係咧就唔係講緊佢話性感啊或者係裸露啊，我哋千祈唔好咁諗，係講佢咧未到3點，下晝3點咧都不會露面。如果比着而家咧，咁啊應該咧就用193嗰首佢個人嘅名曲啦嚇，睡到3點咧去形容下妹姐啦嚇咁樣。咁啊話説妹姐咧嚇如常啦嚇，咁啊去到呢一個 Take One 卡拉 OK 咧去消遣咁樣。咁啊以前嘅卡拉 OK 咧就好似酒廊咁嘅，因為一啲年輕嘅朋友可能都唔係好知咩叫酒廊。咁啊酒廊嘅意思就係話咧，佢就係一啲娛樂場所啦，可以唱歌啊，大家咁樣去飲酒啊咁樣。咁譬如話咧，佢嘅格局咧，佢有個大堂啦，一台咁樣坐啦。咁當然有啲消費得起嘅就可以包啲貴賓房咁樣嘅。咁啊妹姐咧同埋咧邵氏嘅人物咧，黃朗維啊呢一個即係據說係一啲社團嘅中人嘅一個大佬輩嘅人物啦嚇。咁啊佢哋各自咧都包咗一間貴賓房，咁啊各有各玩咁樣。但係咧始終咧嚇，即係大家行出行入啊合路相逢咁樣。妹姐咧嚇就被發現咗咧啊，原來咧都係喺呢一個夜店嗰度咧消遣緊嘅，咁啊令到咧呢一個黃朗維咁啊就好想咧同呢一個妹姐咧去結識一下。咁啊據說啦嚇，睇翻一啲當時嘅新聞資料咧，當時咧呢個黃朗維咧就同一位咧都係幾知名嘅圈中人啦嚇，就係呢一個黃百鳴嘅細佬黃柏年先生。咁就去到呢一個梅艷芳咧，同佢啲朋友身處嘅呢個貴賓房，就諗住大家結識一番啦咁樣。嗱，有一個版本咧就係講到呢一個黃朗維咧就要求呢一個梅艷芳咧就過房，就去到黃朗維本身包咗一間房咧，就為佢高歌一曲助興。咁啊妹姐咧就推説咧，就而家唔係佢嘅即係做嘢嘅時間，佢而家消遣緊，於是佢咧就婉拒咗。咁啊呢個婉拒咧就令到呢個黃朗維咧就大感不快，就覺得咧妹姐唔俾面，於是咧當場咧就兜巴咧就升咗阿梅艷芳一下。咁呢個舉動咧就令到咧現場情況咧就非常之緊張啦嚇。咁妹姐嗰邊嘅朋友咧亦都有啲人企咗出嚟，咁啊黃朗維嗰邊亦都有啲人企咗出嚟，大家就紮晒馬。嗱，雖然當場咧就冇繼續有進一步嘅衝突，咁但係咧呢個妹姐受辱嘅事件咧，據說啦當晚咧就已經傳遍咗呢個江湖啦咁啊觸怒咗咧另一位咧呢個江湖界嘅猛人，就係呢一個咧有灣仔之虎啊陳耀興啊。咁如果講到呢個名咧，相信咧大家咧如果睇過任達華主演嘅呢個灣仔之虎醉生夢死咧，就應該都知道咧陳耀興是何許人也啦咁啊陳耀興當年咧都係一個咧叫做咧知名嘅江湖人士，咁啊甚至乎咧佢其實咧 exactly 咧就係呢一個 Take One 卡拉 OK 嘅一個睇場。咁啊喺佢地盤嗰度搞事咧，咁啊當然令到佢就大感冇面啦，亦都咧因為據說咧陳耀興先生咧就同呢個妹姐咧都係叫做咧江湖上嘅好朋友，咁咧呢位好朋友就受辱咧，就令到呢一個陳生咧就大為不快，於是乎咧就決定要教訓一下呢個黃生啦咁樣。據說咧喺呢個掌摑事件嘅第2日啊，呢個5月5號咧。呢個黃朗維先生咧就竟然咧喺街度咧就俾人伏擊喎，俾人斬傷，咁啊其中一刀咧仲斬到見骨添，就送咗入呢個浸會醫院，咁啊好大鑊啦，即係去到係咪，即係要去到即係只不過係可能係夜店少少拗撬啫咁樣，咁啊但係咧就演變到咧就要即係覆桌啦，就甚至乎係即係斬到入醫院啊咁樣，咁但係問題就係黃朗維都唔係省油的燈噶嘛。咁佢自己都有翻多少勢力噶嘛，咁啊於是乎咧，其實有少少都係玩大咗啦咁樣。點知道咧呢個斬人咧，原來只係一個都仲係序幕嚟嘅啫，更恐怖嘅事咧就稍後會發生。去到5月7號嘅清晨啦呢個黃朗維咧仍然留醫喺呢一個浸會醫院嗰度咧，就竟然咧有2個咧槍手咧潛入呢一個浸會醫院咧，就對住呢一個黃朗維咧就開咗2槍。
其中一槍咧仲要係即係射中呢一個黃朗維嘅太陽穴，擺到明咧就要買起佢置佢於死地。黃朗維咧就喺呢一個浸會醫院裏面咧就被槍殺，咁啊好恐怖啦咁樣，又演變到咧只不過係可能有少少嘅口角拗撬啊，即係大家不快啊咁樣，咁啊竟然係演變到街頭斬人，甚至乎去到槍殺咧，已經係超越咗咧即係法律所能夠容忍嘅程度啦咁樣，咁甚至乎其實咧早喺黃朗維被斬嘅時候啦咁啊呢個妹姐同埋呢個林國斌咧就已經應警方嘅要求咧就去警署嗰度咧就係去落咗口供啦咁樣，咁啊但係咧原來個事件咧不但冇平息，而且越演越烈，去到有人身亡，咁基本上咧即係我相信妹姐本人啦都覺得即係成件事都開始失控啦咁樣。於是乎咧妹姐咧就同林國斌咧就好似電影裡面咁講啦就遠走泰國，由曼谷一路去到清邁，就美其名就係即係度假避暑啊咁樣。其實大家都知道咧，妹姐咧就係逃避緊呢一個江湖上面嘅一啲即係問題啊咁樣。咁啊中間據說咧都經過好多嘅斡旋啊，甚至有傳聞話妹姐都抌咗一大嚿錢去平息呢件事，因為有一個説法就係話有人就對於黃朗維被殺咧就極之不滿，就甚至乎係揚言咧就係要買起呢一個肇事者妹姐。咁於是乎咧我細個睇報紙咧都留意到呢件事，就係妹姐咧係離開咗香港一段好長嘅時間。就係好似喺電影裡面講到咧，呢一個妹姐咧就係佢隱居喺呢一個清邁咧，去逃避呢啲事件嘅時候咧無所事事咁樣就即係思考咗好多嘢，亦都咧即係同呢一個阿 Ben 嗰個感情咧就雖然大家咧即係同命鴛鴦啦，大家都逃離咗呢一個嘅香港嘅呢啲咁嘅事情啦咁，但係即係去到呢一個外地咁樣，始終即係朝見口晚見面，亦都會可能多咗一啲即係多咗嘢諗啊咁樣，咁啊演變到後面大家就分開咗咁樣。咁啊事實上係咪咁咧？就其實大家都知道啦，當時咧陪住妹姐咧遠走泰國咧就係林國斌啦咁樣。咁啊林國斌都係一個好出名嘅一個，即係佢係成家班出身啦咁樣，亦都係一個咧喺各方面都好夠照嘅一個人。但係即係始終咧佢都後嚟都話啦喺星途上面咧同阿妹姐咧即係爭太遠啦，變咗經歷過呢段事之後，雖然大家都係共過患難啦，但係都冇辦法係再喺埋一齊咁樣。咁啊妹姐咧經過咗差唔多大半年嘅時間咧離開香港咧，終於香港呢啲咁樣嘅江湖事咧平息咗之後咧，佢就終於翻到嚟啦。咁但係事實上咧佢都好老實嘅，即係佢都係好承認自己咧係受到呢啲嘅社團嘅事件影響啊咁樣。咁但係最恐怖最可惜嘅就係咧即係成件事呢一個妹姐掌摑事件所引致嘅江湖大風暴咧，就並冇因為梅艷芳咧翻到嚟香港咧就平息。而事實上咧肇事嘅人物頭先講過黃朗維啦，黃朗維就已經喺呢一個92年嘅5月7號咧就被殺手所槍殺啦咁樣。咁另一個肇事者就頭先講過呢個灣仔之父陳耀興咧，去到93年嘅11月，當呢一個陳耀興咧去到澳門參加呢個格蘭披治大賽嘅時候咧，就竟然又係受到呢一個槍手所伏擊，又係太陽穴嗰個射死佢。咁啊件事咧就好似冥冥中有主宰啦，好似一個卡瑪咁啊。當年咧佢嘅對手就被人槍殺，咁啊而家咧就輪到佢自己被槍殺。咁據說咧呢一個槍殺嘅事件咧就係一啲咧對於黃朗維被殺好不滿嘅一啲人士。咁啊當然啦報紙上面啊網絡上面咧有好多說法，咁我亦都唔方便喺度講啦，因為我唔知係咪真噶嘛咁樣。咁啊只能夠以一啲咧叫做咧報紙新聞啊，或者係大眾所已經係知情認可嘅嘢咧，咁啊嘗試喺度講俾大家聽。咁所以變咗咧呢個電影咧梅艷芳咧為咗咧要去描述呢一個事件啦亦都咧裡面咧都叫做好隱晦咁啦，只可以即係譬如話香港發生嘅事啊，都唔可以講太多。即係究竟點解梅艷芳要去到走啊咁樣，咁只能夠用得罪黑社會去形容咯。咁但係事實上咧真實嘅事件咧裡面係非常之驚心動魄嘅恐怖，係原來以前嘅黑社會咧可以去到咁猖獗嘅咁樣真係買起你啊咁樣，連娛樂圈嘅人都唔放過。